追求的人生。當初我哋咁團結，一齊打低啲火星人，先還原翻一個清靜嘅地球。但冇諗到，唉，俾機械人背叛係我嘅命運，唯有搏一搏單車變摩托啦。睇下呢度有咩工具可以傍下身先。螺絲批有鬼用咩？士巴拿真得㗎？哇！真係不得了喎，連垃圾桶都識發光，要唔要揭開嚟睇下好呢？Banana como chico chico, tipo, tenés que verlo chico chico, lucho, dice una banana chico chico, cono, lucho significa filosofia, caricato e difetto。係金就仲會發光㗎啦！呢一個鑲住黃金嘅垃圾桶，突然嚿垃圾掉咗落去都變得香啲啊！突然間嚟隻豬，黐埋咗個垃圾桶都變得靚女咗啊！豬。專心做個豬豬佬，生活一定會更好。呢個人都黐黐地嘅，講乜啊你？但係你好靚仔啊！我哋回歸正題先啦。如果我將應唔應該揭開呢個垃圾桶嘅問題分為應該同埋唔應該，咁我答啱呢條問題嘅機率就係50%同埋100%。如果我揀中50%，咁我就100%答得啱。所以答案係揭開。睇嚟我係聽唔明㗎，你話咩就咩啦。切！哎呀，真係煩死啦！我嘅腦細胞喺度打交啊，都係揭開咗先再諗啦。啊？咦？等陣，呢套衫，呢個人，呢個咪係我整咗9981日整出嚟嘅機械人咯！我終於揾翻你啦，澤明！快啲同我開機啊！好啲 ，Hello， 睇嚟要觸發技能啦！攞發晒！得咗，即係幾時試到電啊！澤明，開機。你好，我是達明，有什麼可以幫到你？哇！呢個機械音真係切換翻去人類模式先啦。好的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呢度係 AK 世界上最聰明嘅機械人澤明，好開心見到你。澤明，你記唔記得我啊？記唔記得我哋嘅屋企啊？記得我哋嘅人係啊？諗緊咩啊？
害，連自己屋企人都唔放過，我仲點樣拯救世界啊？我真係好冇用啊！哎呀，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人本身就會不停咁追求自己嘅夢想，跟住努力咁去實現佢。但當有一日，當夢想真係實現嗰陣，佢哋就只會變得越嚟越貪心。睇下而家，為咗追求科技發展，技術主義已經消滅咗自然啦。識發光嘅曱甴，打直行嘅蟹，識飛嘅大笨象都出埋嚟啊！連人類嘅痕跡都開始消失緊。呢個真係佢哋想要嘅烏托邦咩？我嘅使命就為咗令呢個世界變得更幸福，而唔係為咗製造一個反面嘅烏托邦。你願唔願意同我一齊保護呢個世界啊？我願意。黃皮你都可以覆嘅？喂，咦？等陣先，呢啲咩嚟㗎？雞乸咁大隻字寫住係人類胚胎咯。上面寫住呢個開始保存日期係2025年，今年減翻2025嘅話，哇，都已經喺呢度保存咗75年咯喎！你聽唔聽到啊？係心跳聲啊！我時話啦，喺呢度會有人類嘅胚胎嘅？呢度之前應該係一個研究所吧？當年做好興胚胎培育工程啊嘛，唉，可惜而家呢啲 BB 都已經無家可歸啊！一下被搶走所有希望，於黑暗無多藏，每日同渡過心中，又有這麼一下，前路縱是黑暗要獨往，萬物蘇醒發光，讓路程亦變得不危慌。啲 BB 咁得意，點可以留低啲 BB 㗎？咁你仲喺度等乜嘢啊？仲唔快啲問下仲有冇人類嘅希望？Banana como chico chico, tipo, cagando verlo rico rico, tutto, di prima vanna tipo tipo, cono, lungo significa, cagando verlo via, cagato e si petto. 哇，係 BB 啊！咁嘅話，將佢哋養大，我可以打低啲機械人還原翻地球咯，諗到就開心啦！太天真啦！哎呀，我唔理啊，快救下佢哋先啦！你嘈唔到我隻眼啦！你想救就救啦，冇再因為呢啲事叫我出嚟啦！耶 ！BB 有救啦！喂，月光光都謝你同我喂。冇事，我哋快啲去揾下仲有冇其他嘅胚胎啦！啊，我揾到啦，呢度有一個。咦？呢度都仲有一個喎。呢度仲有一個啊！睇下先，而家嘅話1、2、3、4，哇，仲有4個人類胚胎啊！我哋前途一片光明啊！你真係最後一個胚胎，我想有胚胎，要看哇！咁我哋唔好等啊！我哋快啲睇下點樣培育呢啲人類胚胎
係時候啦，18年啦，你知唔知18年嗰日點過㗎？以前我應該算忘記一切，但我哋即刻衝出嚟同啲機械人爭個你死我活啦！人類啊，同我衝啊！喂，咪住！有乜講咩話？都話咯。你話你要同啲機械人搏命？你知唔知？如果你咁做話，我哋係一定打唔過啲機械人㗎，仲會浪費埋呢18年嚟嘅努力，犧牲呢幾條人命，你擔當得起咩？嚇！果然你哋人類真係好自私啊！咁呢個可以點咯？我哋人類都俾機械人支配咗咁耐啦，佢哋有啖氣都唔敢出啦，你話點解決啊？點解決啊？咁你都要諗好辦法先解決問題㗎嘛。同埋我想講，你好似一直都忽略咗我嘅存在，咁我喺你心入邊真係咁冇用咩？你有冇諗過我都係機械人嚟啊？我知道機械人嘅弱點喺邊度㗎。不過而家就好嬲，我唔信佢講嘢啊！哦，又要冷戰1個星期啦！係啊，頭先係我錯啦，你冇嬲我。係啊，行開啲啊你！你咪激嬲佢啦！咁我哋復仇計劃點算啊？你咪理佢啦，男人就係要晒啊！如果係有錢人就離開人啊！得啦你哋！係啊，唔好講啦，你哋廢話好多啊！你哋全部過嚟啦！嗱，我同你哋講，我先去做你，跟住你哋再咁樣咁咪得咯。好機啲啊！簡直係跌個碌蔗啊！我知，咁我哋就唔好等啦，快啲心動不如行動啦！行快啲啦！哇！你哋班死人機想點啊？你哋嘅大佬出嚟見我啊！放肆！你咁 cheap 嘅機械人配過佢大佬咩？個大佬仲有個整世界上最勁嘅機械人，暫明要求同你見面原因係搞重大發現。哎呀，呢個咪會前線有集明，好耐冇見喎，你都係咁靚仔。之前傷得你咁深，你今日仲可以出現喺我面前，真係勁啊！使你講，廢話咁多嘅，我開門見山啦！我知道世界上最後一個人類就匿埋喺亞里士多德間140號嘅地下廢棄實驗室度。我憑咩信你啊？喂，咁你信唔信先？未信啦！我而家就即刻係入捉佢，但前提下你要留喺我度。如果真係揾到最後一個人類嘅話，咁我哋就仲係好兄弟。但如果揾唔到咯喎，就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世再玩啦。好啊，我陪你玩到底。左邊安全，右邊安全，後邊安全，前邊。
小姐點啊？我哋舉到手都要抽筋啊！哇，好耐冇見喎，元希，你真係咁靚女，咁有勇氣，咁有團隊精神喎。哇！你把口咁甜嘅，係咪食得太多糖啊？論團結精神，俾面做大佬你啦！做燕仔邊黃騰達，咁多年嚟粒聲都唔出，仲做埋大佬添喎，真係好笑啊！嚇！我做燕仔，咪就係因為你哋班人係太廢咯，保護唔到呢個地球上先會被火星人有機可乘。而家成個世界都係我嘅掌控之中咯，有咩唔好啊？你呢個自私自利嘅垃圾！我曾經以為你係我哋團隊中最可靠嘅機械人，你而家嘅虛偽同埋背叛真係令人作嘔啊！你睇下你自己做咗咩啦！人類啊，3分靠打拼，7分天注定。你哋始終都係我嘅手下敗將，屬於你哋嘅時代已經過去啦，咪就諗住痴心妄想改變呢個世界咯，一切都係徒勞嚟嘅啫。哇！大佬真係啲偶像啊！低調低調，今日呢個慶祝大家盡情玩，盡情 happy， 不如你哋跳隻舞慶祝下啦！點啊？呢個旋轉木馬中唔中意啊？你個 cheap 精！我明明叫人捉住你啦咩？點解做呢個遊蕩㗎？可能係你班手下食飽飯冇嘢做卡喉咯。嗱你班手下咁曬，一推就冧，一啲戰鬥精神都冇嘅。不過唔出奇，有你啲咁嘅大佬教出嚟嘅手下，自然都大家明啊？哇！
就破壞咗。無論你哋而家做乜都好，都走唔甩㗎啦。你哋嘅時間得返最後呢30秒，有咩想講就係而家快啲講啦！到最後我哋大家一齊死㗎咋！冇可能，冇可能㗎！呢個盛世由開始，所有都有結束㗎嘛，是會死喺你哋呢班人類身上㗎！我唔信，我唔信啊！大佬啊，我哋瞓先啦，Good night。你哋下世唔好再跟住我啦。唉，對唔住啊，如希，對唔到你行到最後，呢個係我唯一可以幫你做到嘅嘢啊！拜拜啦！如果有下世，我想做個人啊！咦？呢個邊度嚟㗎？係咪先？就你咁嘅人品，仲諗住入天堂？如希，起身啊！起身啊！真美，你做咩放低咗㗎？你做咩放低咗？你係咪今日唔記得咗教鬧鐘啊？真美，你醫下我啊！真美，你快啲同我開機，你醫下我，好唔好？你醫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呢度係 AK 世界上最聰明嘅機械人集力，好開心見到你。我掛住你啊，真係。先唔好講呢啲住，你知唔知而家係幾多點啊？幾多點啊？係我哋全新嘅起點。不如我哋嚟玩真心話大冒險啦！好。點解你三個一樣㗎？針對我家陣，想點啊？快啲啦！做咩先得㗎？咁你而家同你中意嘅人表白啦！好啊！ Sandy，I love you。喂，如希，快啲過嚟睇下，我哋培育嘅機械人，佢哋親手做咗佢嘅櫃，今日已經發咗芽啦。呢種感覺真係好啊！用生命去迎合一切，人類同機械人又再一次聯手合作，趕走晒啲破壞地球嘅衰人啦！世界又再一次恢復翻和平啦！點解之前冇發現呢個世界咁靚嘅？因為愛啊！人類同埋機械人之間嘅團結友愛，就好似我哋一齊趕走啲火星人咁樣。我哋再一次以愛還愛，令地球富有翻生命力，萬物無拘無束咁樣生長，令地球上嘅人都感到翻幸福，睇到翻美好嘅事物。愛就係穿越呢個世界最好嘅作用力。喂，咁不如將啲雜花送俾你啊！好啊，